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又同大家拍攝呢一個 Tiny 微影超合金列車模型開箱嘅系列。今日咧會同大家開箱嘅咧就係呢一個 KTT 嘅機車。呢一個套裝咧應該係之前買黃頭嘅時候咧嘅一個預售產品啦。咁當時買黃頭嘅時候咧就可以預購呢一個 KTT 嘅套裝。我都幾乎唔記得咗我預訂咗呢個產品啦，因為已經過咗一段時間咧，咁係突然間收到個電郵通知咧，先醒起即係有呢個貨未拎。佢當時就應該係成個套裝600蚊，有冇優惠我唔記得，好似係冇嘅。咁即係佢個套裝係已經係一個優惠嘅價錢啦，因為佢如果散賣嘅話，就應該係個機車係198，跟住嗰啲載客嘅車卡咧就係220蚊一卡咁樣嘅。如果成個套裝就600蚊啦，咁所以應該係優惠咗。咁咁佢咧佢個套裝咧就有三個嘅模型啦。第一嘅呢個咧就係嗰個拖頭嗰個機車啦。即係個係咪啲瑞士製好似嗰個機車？咁另外咧就有2個日本製嘅載客車卡。咁咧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一等車廂。咁呢個另外嗰個就係特等車廂，係咪咁叫？我唔係話太熟悉 KTT，即係我由細到大咧我都對佢都算幾有好感，因為個主要就係因為我覺得佢有2層，好搞笑。以前因為其他嘅車廂咧，即係講緊香港嗰啲列車咧係1層過噶嘛，咁所以咧我細個嗰時我有時會見到佢經過駛過，即係都好耐之前啦。不過佢就會駛過，我係住北區噶嘛，咁佢駛過嗰啲火車站咧，覺得好有趣噶嘛，曾經都想搭嘅。不過因為我住北區咧，如果我翻大陸咧就好少會經呢啲直通車嘅途徑，所以基本上我係一次都冇搭過嘅，係啦。同埋都比較少翻內地嘅，咁所以咧就無緣乘搭呢一個嘅列車。咁啊，言歸正傳啦，講翻呢架車咧，我覺得今次呢3盒或者我原諒我講嘅唔計呢盒啦，我覺得呢2盒咧，即係呢個機車同埋呢個特等車廂嗰個盒咧，個配色係我成個呢個1:120嘅港鐵即係呢個 Tiny 微影嘅港鐵嘅模型嘅系列入邊咧，個盒個配色我覺得係最靚。好似呢個咁樣咧，呢隻湖水綠啊定咩？呢隻色咧我非常之靚。我今日咧攞貨嘅時候見到呢一個深藍色嘅盒咧，我簡直係眼前一亮，因為呢個就係我最數一數二咁中意嘅顏色。我冇諗過會係用咗嚟做呢個 KTT 嘅外盒啦，咁所以咧就非常之驚喜，非常之開心嘅。咁但係呢2個咧就留翻聽日同後日先同大家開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先開咗嗰個機車先嘅。咁有一個好消息啦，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啦，有個好消息咧就係今次嘅雷射標籤咧，得呢1盒咧唔係3嘅倍數啊，另外嗰2盒咧竟然都係3嘅倍數，非常之開心。我其實係冇特別揀過嘅，即係嗰個店員咧俾咩我就要咩咁樣咧，因為我費事麻煩啦，咁所以就冇去特別挑選太多，同埋個盒嗰個狀態都唔差嘅，所以都 OK。咁啊，今次呢3個咧就係 MTR 18、19同埋20係啦。佢係咪唔係順序？跟住佢個順序係咪佢內部定係點樣？我唔係好肯定，因為咧我記得有啲係已經20幾咁樣噶啦嘛，即係之前開咧就唔係佢推出嗰個順序嚟去分嘅應該。睇下先呢個。話說我仲未去呢個嘅站見嗰度睇呢個 KTT 嘅，即係終於可以登上呢個 KTT，即係冇乜機會搭咧。其實因為如果係咯，你話住
嗰個區其實都會影響你回鄉，唔係回鄉嘅，即係回呢個內地嘅交通係好影響。佢今次個膜貼得好緊，所以我決定唔用戒刀，就咁揾手撕算，因為我驚解爛咗落個盒嗰度。呢度可能加少少，加一刀仔落去。係啦，咁樣就算啦。因為佢今次好貼邊，平時咧佢有好多罅喺度噶嘛，跟住佢有罅嘅時候咧，咁我戒落去係容易啲。今次咧佢貼邊，我就唔敢駁，我唔想戒爛個盒啦。係啦，咁就咁算啦。我陣間會用鉸剪剪咗多餘嗰啲部分出嚟，就等佢齊整啲咯，望落去。我開盒都係比較廢啲，但係請忍耐。好啦，咁就睇下先。係，真係有啲緊，今次呢個。係，開咗。咁就呢個瑞士製嘅機車啦。佢今次咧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條弓咧可以擺喺唔同嘅位置，大家睇下佢上邊呢度咧有啲唔同嘅位置，咁佢條弓就分開擺喺呢度嘅，你可以自己裝落去啲唔同嘅位置。我攞一個出嚟睇下先。咦，幾得意！佢係四邊密封咁樣嘅，好似啤咗口。咁啊，睇下先。啊，唔係呢個，唔係嘅，攞錯咗。呢個先係嗰條弓。咁咧就可以咁樣擺啦。因為佢我印象中佢好似兩邊都可以做車頭，即係佢應該係咁樣拉又得，咁樣拉又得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如果我有錯，你大家話俾我聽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即係可以紅色嗰邊係車頭就得啦，藍白呢個係車頭就得啦。咁我估係因為咁樣，所以佢就可以咁樣俾你咁樣整呢一個。呢度頭先睇得唔清楚咁樣。冇就手，對唔住啊，隔咗個鏡頭咁樣，係咪應該咁樣？你可以調換嗰個車頭嗰個方向啦，咁就另外可以睇下架車個情況。TL 係咪 TLN 001？
入邊有個座位同埋有個駕駛嘅位置。冇錯啦，咁就好啦。今日咧嘅開箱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聽日咧會繼續同大家一連3日咁樣咧去開箱呢一個 KTT 嘅套裝嘅系列嘅。多謝大家收睇我今日嘅呢條影片。